好，又係我永恆玩呢個毛嘅時間。咁我上次就開咗個世界，就係呢一個世界啊。咁我裏面起咗好多嘢啦，跟住呢，就唔知點啊。如果我死咗，依家要翻返去啊。哦，好多怪。係啦，我介紹下先。呢一支就魔法棒，咁我俾大家睇下呢個嘅魔法棒嘅效果咯。見唔見到？係打唔中咧，唉，中咗。不過依家好似呢個毛有啲問題，就會有啲北嘅。除非我死咗啦，如果唔係啲北都唔會消失，或者我瞓咗一覺，又或者我重開箱。如果唔係呢啲北都唔會消失，就係呢一啲爛咗嘅地方。我行埋去係會卡死咗嘅，除非用呢一招啦。我行埋去卡死咗嘅，跟住但係有個方法就係對住呢一個嘢撳右鍵，咁就得㗎。因為呢個係北嚟嘅，所以大家都應該可以見到。同呢一啲爛咗係啲水係唔會流落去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係北啊嘛，佢依家原本呢個係有嘢喺度，但係佢顯示唔到俾你睇。所以如果我跌咗落去嘅話，我係要對呢個撳右鍵，咁樣先可以出返嚟。又或者我依家陷入咗一個方塊裡面，出唔返嚟，咁我就唯有夾硬出嚟，逼返佢出嚟。然之後呢隻蠍子就係巨型嘅蠍子，就係 boss 呢隻黑色巨型嘅蠍子。睇佢咁嘅樣啊，佢好勁啊！好，咁我哋測試下佢有幾勁咯。用呢一個安全啲。呢一個長劍最遠可以劈到咁遠，咁遠範圍之內一下劈死對方。好啊，行埋去睇下佢剩咗幾血量先。哇，咁滿嘅！我挑戰下你啊！哇，好勁啊！我把劍扣殺啊！哇，黐線呀！嗱，大家都睇到啦，我着咗呢套裝，佢都可以一下扣殺我。你話可想而知佢幾勁啊！試下用魔法棒打下佢。嗱，啱啱損毀嘅地方已經完完全全咁樣恢復晒，因為我死咗。俾個地圖 reload 一下。嗰隻係咪 boss 嚟嘅？去死啊！誒，呢死咗喎！係啊，同埋用呢支魔法棒係有後座力呢樣嘢嘅。然之後用一個佢話係火箭炮啦，但係我又唔係幾肯定，因為佢個樣都唔似火箭炮嘅嘢。
佢個樣係似一支咩卡通啊嗰啲槍多啲咯。嗰個佢後座力超大。好，吸翻啲經走先。我諗我都係時候喺我屋企整翻個撫摸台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啲飛行緊嘅物體，唔知見唔見到？我行埋啲俾你睇下。嗱，呢啲飛行緊嘅物體就係死神 Enderman。冇錯，呢啲生物嘅名就叫做死神 Enderman。然之後呢一度揸住劍嗰個就係叫做戰士 Enderman。哇，唔係 SM 啊嘛？哇！嗱，跟住因為佢太勁啦，哇，太勁啦！我講呢兩把劍嘅由來先，就係我打死咗嗰隻黑曜石蠍所得返嚟嘅材料，再加埋打死嗰個叫做銀龍嘅材料，整出嚟嘅嘢。呢個又有隻黑蠍喎，打死你先！今次我唔輕視你啊！上次我 show 俾人睇你個挫樣，我先死啫。哇！嗱，你大家睇下，打死佢之後跌 N 咁多嘢啊！有蟻鬥，所以超正，打死佢。跟住睇下攞咩先，支持黑星啊！真係就用呢一個材料合呢一把劍嘅材料嘅之一，其中之一呢一把劍。不過要有呢一把劍，就首先要有呢一把劍；有呢一把劍，首先就要呢一把劍；要呢一把劍，就要呢一把劍啊！然之後就要呢一把，就要呢一把。所以，但材料都好貴，好複雜啊都。朝頭早到有生物騎返屋企，呢隻就係鴕鳥啦。嗱，我第一次咧見到鴕鳥飛嘅。呢啲就係我上次用一啲嘢玩嘢起出嚟嘅嘢啦。純粹玩下，然之後起出嚟，然之後有啲就要嚟避難嘅。睇一睇先。喺度大家見到前面一個響我前面嘅方向有啲建築物，嗰度就係我間屋啦。飛唔起嘅。哇，唔係幾聽話呢隻鴕鳥。好，廢話少講，快啲行啊！喂，唔係唔喐啊嘛？你唔喐我殺咗你嘅。即刻喐啊！哇，咁實向前行啊！殺咗你算啦，殺咗啦！淨係飛條羽毛喎，無奈。呢度就係我間屋啦，係咪好靚呢？而呢一啲嘢就係我上次我朋友入我箱幫我攞返嚟嘅嘢，唔知佢係咪錯㗎啦。跟住我覺得呢啲嘢好神奇咁喎，啲方法可以入得去喎。跟住我就問啲咩方法啦，然之後佢答都冇答我，佢就話自己諗下啦。點解我陷咗落去地下嘅？明明企到㗎。再入多次去先。算啦。好，我就裝。